靚仔啲啊，我都幫你啊！死啊！我而家命令你重組霸王花，上船調查真相。你做教官。霸王花？姐夫。咩啊？我哋當咩都係家姐，唔叫你姐夫叫咩喎 ？Attention！ 使唔使咁認真啊 ？Attention！ 喂，排好隊啊！而家尋親啊，叫我姐夫。家中點啊？尋晚啊，警方唔見到批槍，阿胡 Sir 特登嚟求我幫手訓練啫。我講過幾多次，警方命令係唔可以隨便話俾人聽。咩啊？我諗住你唔係外人啊嘛。哇，好曬啊！你估一陣出去啲男人望邊個多啲啊？哎呀，仲使估咩？巴閉，南馬王子啊！係啊。喂，你話靚仔冇本心嘅，我蕩失路唔識翻房啊！咁你記唔記得間房幾多號？哎呀，淫婦啊！哎呀，好暈啊！係船長。姐姐，你冇事啊嘛？我唞唔到氣。我睇我哋都係有緣無分嘅。唉，點解我成日失戀？點解我成日俾人騙？點解？因為你醜咯。你揾咩嚟戴我啊？我戴佢個頭。唔好啊！我個頭唔值錢㗎。再戴得佢個頭，兩個頭搏你個女一個頭。唔好啊！歡迎歡迎，到你㗎。吓？到我啦！大200萬。唔係啊！